飛樂就想咧同大家玩呢隻啱啱下載嘅叫做呢隻 game 叫做《神廟逃亡2》啦。咁我已經識玩啦，所以就過咗啦。咁我都係要揀翻呢個藍色劇威威。啦，咁我而家係緊啦，好簡單啫，唔使嚟㗎。係啦，咁你一開始玩嗰陣時係唔會有金幣嘅。係啦，跳啦。站咩？好簡單啫。咁樣。Hello。唔好意思。呢度可以跳。係啦，唔好再講啦。但係唔好意思，我哋冇手。係啦，我中意咁樣就用咗佢㗎啦。係啦，唔知要走起啲咩啦。咁我盡量講嘢大聲啲咯。sorry。係啦，咁就今段 video 就係咁多，希望大家會鍾意，拜拜。